哋平時買開我哋嘅嗰個少女丹係幾錢㗎？289蚊係咪？冇錯。289蚊，我哋係3盒嘅，一直都賣開3盒嘅係咪？係冇錯。但係佢今日為咗支持阿小犬，其他都冇。其他都冇。華哥都未有，幸魚都未有。冇錯。我今日送多盒俾你哋。小圓姐姐，我喺幸魚嗰度問咗，佢話冇得上喎，所以我問你呢度有冇貨咯？已經過我今日開心啊！我同你講，冇5盒啊，4盒啊。如果你哋之前買過呢個少女丹嘅，如果你老公咧好中意嘅，如果咧你自己覺得咧絕住嘅，你個老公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咧用咗之後咧，你咧好多啲水嘅。如果你咧如果你用咗之後咧，你老公讚落試下佢。嚟，我都有用過，嗱，用咗之後都幾緊致嘅喎。梗係啦，我同你講，我唔係同你吹水嚇，痕地嘅西仔痕嘅，你都可以用。我哋點樣用啊？亮仔，你教下佢哋。你哋平時嘅話，前7日咧，每日用1粒，跟住你塞咗落，即係你沖完涼之後咧，你就塞落去，越塞得深就越好。然後你塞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就瞓喺度就得啦，你唔好走嚟走去，等佢碌出嚟喎。你等佢喺裏邊嗰度。唔會㗎，淨一頓身嚟嘅。你等佢滋養你。你聽我講，你個閪仔，我話俾你知，你用咗之後，你塞咗入去嚇，你塞咗入去之後咧，然之後咧。你係可以走嘅，淨一頓西嚟嘅。然之後有啲人容易甩出嚟，唔係個個人都。唔會嘅，你放心啦，唔會嘅。你塞咗入去之後咧，佢自己慢慢地會溶嘅。特別係晚上嘅時候，你瞓覺咧，你就會好啲咯。咁你走嘅時候，你肯定會慢慢地熱咧就會溶咗佢，溶咗佢咧，佢就喺你嘅西仔邊咧，佢就敷咗面膜咁樣嘅。冇錯，阿師傅你講嘅單身模式，阿梁仔講嘅係。阿梁仔講嘅係有情侶模式啊，你唔明㗎啦。人哋講緊係一種情侶模式嘅做法，你嗰種係單身嘅模式啊，姐姐。講無理嘅屎忽啊！佢用咗咧，我哋就可以5709394㗎啦嚇。所以嗱，我因為咧佢俾咗30份我哋㗎咋，俾咗30份我哋啲女人，我哋啲婦女嚇。嗱，雖然未到300婦女節，但係咧我哋都就嚟過300㗎啦。所以今日咧，佢俾咗30份我，提前俾年貨節活動俾你啦。289蚊我。佢俾多1盒我，俾30份，想要嘅自己揸緊時間去拍。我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。佢係對於嗰啲找壓力，即係我哋因為到咁上年紀咧，咁佢有啲鬆鬆框框，缺少膠原蛋白嘅時候咧，佢就鬆鬆揼揼嘅。咁呢一個佢係幫助我哋。咁我係資深咖啡師，咁係知嘅師傅。咁其實咧就對於一啲朋友咧，就歷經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，即係你想兩個人相處得更加開心嘅時候咧，其實好有幫助嘅找壓力嚇。咁包括咧對於滋潤我哋嘅嗰個通道花園咧，好有幫助。所以我覺得係如果咁樣價錢係好值得嘅。佢係美國原裝進口嘅一個產品嚟嘅，各位。嗱，佢係滋潤嘅嚇，係滋潤嘅嚇。資深咖啡師嚟滋潤嚇，我話俾你知嚇。佢會引起咧，即係佢會對於兩個人相處咧好有幫助。對於痕地嘅人嚇，平時有痕地嘅，你可以用一段時間嗱。佢好鳩靚嘅嗱，然之後咧，你有一粒粒嘅，你睇清楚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攞隻手指，佢入邊有個指套嘅。然之後咧，你就攞開佢嗱，已經買咗4份啦，剩翻26份。然之後咧，你攞咗出嚟。攞咗出嚟，攞個套，攞個膠套嚇，然之後咧你就鋥住隻手你睇清楚喎。師傅呢個教你啦，佢唔一定用嗰隻嘅，你最清乾淨隻手啊，係最關鍵嘅，因為呢個好容易有時候咧，有啲人咧會攝喺裏邊嘅。呢個係係啊，攝咗嚿紙喺裏邊係咪？係啊，所以你咁你都知啊？咁我作為資深咖啡師，點解唔知咧，師傅？咁你要攞翻出嚟好麻煩，你知唔知？你不如做醫生好過。所以咧有時候嗱。最關鍵係清潔乾淨嗰隻手仔嘅啫，咁然後咧，你洗乾淨之後咧，然之後咧你就打開佢，然之後咧你擘開佢喎，然之後咧就咁咪拮咗入去啊。仲有咧，師傅，我建議咧就唔好用。